好啦，歡迎收看元宇宙賽馬頻道時間。咁喺未講馬之前，提提大家訂閱、俾 like、share 出去啦。咁小弟上次俾嘅3手入邊咧，就中咗條 Q 嘅，不過條 Q 就唔係太過好分啦，都係得個215蚊嘅啫。咁有啲乏味啦，咁就普通啦。咁啊，講翻聽日嘅賽事啦。聽日就係富衛保險大賽日。10場賽事，咁我都係揀翻第一場嘅賽事同大家傾下。嗱，被捧為大熱門咧就係隻江南勇士啦。咁呢度11隻馬入邊其實都係差唔多嘅，反而我要講一講咧，就係隻爆出美麗啊！先講一隻先。咁呢隻馬上次就喺6-5嘅場次入邊都有跑過第5啦。咁啊全程咧就冇乜點騎過。咁啊聽日加長200米，咁啊大家留意一隻馬。之後再講咧就係隻加西奇巴。咁呢隻馬咧，其實上次喺509嘅場次入邊咧，佢係搏輸咗俾隻金主。咁金主之後咧，上到3班嘅時候咧，都跑翻個第2嘅，咁反映出呢一場咧，呢隻駕勢奇巴喺度咧就並不是太弱啦。咁輸俾佢嘅馬都係有笑飛俠啊、光明傳承啊、風火行雲咁。呢隻馬聽日都幾有分頭，咁啊留意翻咯。咁啊，至於你話去到希斯一對馬入邊咧，我就覺得隻青春力量好似就可取少少咁啊。始終你東方飛影133磅要跑到1800米咧，咁好似咧就有少少勉強咯。咁啊，聽日就俾4隻大家玩下，咁啊希望大家贏多啲啦。